早晨，各位觀眾朋友嚇，我係 Alex 阿全嚇，今日咧嚟到中山三鄉嘅華發觀山水啦。嗱，我哋後面呢個版咧就可以見到，2023年到2024年咧，佢係累計銷售咧係成個坦洲三鄉十灣板斧咧係冠軍嚟嘅。咁今年咧2025年前面11個月嚇，成個中山嘅銷售冠軍咧就係華發觀山水啦。點解佢可以取得咁好嘅一個成績咧？相信大家喺 YouTube 上咧都見到好多片。講呢個屋苑點樣唔好，點樣唔方便嘅嗱？點解咁多業主最終還是選擇翻呢個小區呢？嗱，有幾個好重要嘅原因。首先咧，呢度價錢真係平嗱，2房單位40零萬，3房單位50零萬啊，送埋車位啊，甚至乎送埋家電等等嚇，呢啲都有賣嘅嗱。第二個咧嗱，景觀環境非常好嘅。可以講咧，100萬以下你揾唔到比佢好嘅一個小區環境嘅嗱，呢個就係佢嘅優勢啦。咁大家其實翻嚟呢度咧，真正咧係過嚟退休自住嘅，就唔係話所謂嘅投資嚇。講真，大家都知道而家嘅大環境啊唔係好好嗱，嗰啲經紀咧叫你過嚟買樓投資嘅咧，10個有10個都係呃緊你嘅。真正咧為自己考慮就係揾一個適合自己過嚟退休自住嘅地方嚟嘅。咁呢度咧。佢第3點咧就係有自己嘅樓巴車啊，等下喺嗰度咧有個樓巴車上車位可以俾大家見到嘅。喺呢度咧可以坐車翻到關口，可以甚至乎坐車翻到香港、太子、荃灣等等下呢啲地方，都比較適合香港人喺呢度生活嘅一個退休條件下。第4個咧就係呢度過去關口其實都係35分鐘嘅時間嘅啫。如果大家即係40-50萬買層樓喺呢度退休，慳翻落嚟嘅錢咧，你喺大陸花10零萬，你可以買一部比較 OK 嘅新能源汽車嘅啦。咁咧喺大陸呢邊嘅養車成本好低嘅，而且呢度而家賣樓咧送埋你車位，所以首先第一個咧車位你唔使買嘅啦，呢度咧就任你泊。咁買一部新能源車咧，你一年可能用嘅電費僅係幾百蚊。你就可以周圍成廣東省啦嚇，成廣東省周圍去行去玩都得噶啦。嗱，呢個就係咁多業主點解選擇喺觀山水呢邊退休嘅原因啦。嗱，咁相信大家咧都會想了解而家呢度嘅生活配套咧齊唔齊全。嗱，而家我哋去一期商業街呢邊去睇睇啊。而家咧我哋行過嚟商業街呢邊嘅，咁頭先同大家講到呢個直通巴士咧，嗱，可以掃呢個碼嚇。咁一日有2班車可以俾大家坐翻去香港嘅。咁頭先我哋所在位置咧就喺小區嘅園林會所嚇。呢度目前係售樓部嚟嘅，後期咧會交付做會所使用。就會有我哋嘅健身房啦、泳池啦等等呢啲嚇。咁我哋而家行過嚟商業街呢邊，俾大家更新下 update 下呢度有啲咩地方可以去嘅。首先咧第一 part 就係上面嗰度咧係主要係裝修為主嘅，但係佢樓下咧有個新鮮蔬菜等等嘅嚇。就會有一個蔬菜嘅小超市嚇 ，OK。咁第2間超市咧就係呢個啦，華萬家嘅Live 啊，呢個咧唔算好大嘅超市，但係基本可以滿足到我哋一部分嘅日常所需嘅。如果呢2個超市都唔夠咧，我哋可以去邊度咧？去岑灣嚇，岑灣有個1+1超市好大嘅嚇，呢度過去都係唔到10分鐘，好快嘅啫。咁然後咧呢度新增咗個咩咧？新增咗一個酒吧嚇，喺呢個萬家超市嘅旁邊叫九月酒吧嚇。行過嚟呢度可以摸得到9月酒吧嘅，係嘛？好特別。咁2樓咧比較多就係嗰啲寵物店啦、按摩店啦嚇。咁大多數其實呢度係裝修公司嘅門店為主嘅。當然啦，啲裝修咧有風險嘅嚇，價錢咧各種唔同，大家就自己衡量下。咁我哋過嚟呢度咧，呢度新開咗一間叫做潮汕通粉嘅。呢個咧係叫我哋大陸嘅快餐嚟嘅。咁平均嘅消費價錢咧15到20蚊就可以搞掂嘅。咁有時可以試下新鮮嘅味道嚇，當作早餐嚟食都唔 OK 㗎啦嚇。行過嚟呢邊啦。我哋兜一兜嚇。其實應該行呢度，因為中間呢度咧其實只有一個華發觀山水嘅社區食堂，但係咧我試過同大家去試過，味道咧就叫做一般般，但係價錢唔係好吸引因為價錢平均都要去到25到30蚊之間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早期嘅商業街啦嚇。呢度咧係佢停車場收費咧就5蚊1小時嘅。OK 喎，呢度有個私房菜啦，有火鍋食啦嚇，都幾好嘅。然之後咧呢度多咗一個
我哋以前冇嘅，叫做新家園港人服務站同埋康復理療中心。嗱，呢度咧就係專門服務我哋喺呢度廣東省退休嘅香港人嘅。嗱，呢度有一個點嘅，所以對大家嚟講咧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服務嚇。嗱，再過嚟呢邊咧潮汕砂鍋粥然之後咧呢個係歐式嘅一個烘焙即係點心啦、咖啡啊、奶茶啊、蛋糕仔啊等等午茶嘅。呢個茶葉食肆咧呢度1間、2間、3間、4間第5間呢個係川菜嚟嘅可以講係啲大排檔之類呢個咧食鍋魚食鍋魚之前有個小炒嘅嗰個應該係換咗呢度已經有7家啦OK， 再過嚟呢邊呢度有一個藥房即係可以大家平時咧有需要買啲藥咧都可以喺呢度睇價錢咧都可以做一個對比嘅。如果話你急用咧就可以喺呢度睇買下，如果唔急咧可以通過美團或者係京東去買都可以嘅。咁再過嚟呢度咧手打檸檬茶奶茶店呢個都係奶茶店嚟㗎，呢2間係奶茶店。咁樓上咧有啲家居館我哋就唔去啦OK， 入嚟呢度咧。呢度仲有2個輕餐嘅一個係合龍記麵食，一個係樹洞咖啡然之後咧，中山水有2個呢個快遞驛站嘅，一個係1樓呢度，另一個咧係轉個位嘅2樓嗰個位置咁我哋從呢個電梯上去去到2樓咧，就係我哋嘅物業管理中心啦即係平時如果你想揾物管咧做咩辦咩事。你可以上2樓去揾佢，或者直接通過私人管家去揾佢原來我哋下面呢度仲有美容美髮嘅剪頭髮都有可以講咧呢度其實雖然佢嘅商業街唔算好大嘅但係咧可以話我哋日常一啲嘅一個生活所需都可以滿足到餐飲咧都有大約10間8間到嘅。咁當然啦，唔係話滿足到所有人嘅口味嘅。咁喺呢度生活咧，大陸有一樣好方便，就係手機好發達外賣都好方便嘅，我哋通過手機外賣去點單好快就會送過嚟嘅。咁如果遠一啲嘅咧，可能加啲跑腿費呢個服務費佢都一樣可以送過嚟嘅。第二個咧就係網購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度業主咧啲快遞擠滿晒嘅，即係日日都有好多人買嘢因為喺呢度買嘢真係好平啊嘛，所以又好方便。咁當然啦，觀山水比較大嘅，你要過嚟呢度攞快遞咧，可以整個嗰啲小3輪因為中山咧係唔禁摩托車嘅可以俾你揸嘅。咁從小區揸過嚟咧幾分鐘幾舒服，然後下面可以車住你嘅啲快遞OK 啦，呢個就係觀山水佢目前嘅一個一期商業街嘅一個現狀咁OK， 我哋而家行翻去小區花園入面再睇睇。啱啱咧從商業街行過嚟相信有啲朋友都會話好似呢度嘅生活配套未係咁成熟喎，點解咁多人買呢度咧我哋望我哋前面先嗰度係2期，前面1期呢個景觀係咪非常舒服咧呢個環境當初好多人選擇呢個園咧，真係俾呢個環境吸引到嘅前面2期賣緊12300，都係好多人買嘅，而且呢度非常低密度，好多別墅喺下面高層咧就一部分嘅咁呢個咧就係3期圍繞住呢個湖嘅中間嘅。咁前面咧8棟、9棟、10棟、11棟呢幾棟咧可以講係最貴嘅。依家咧9棟嗰邊仲有毛坯9000幾蚊價錢咧就相對嚟講高好多因為我哋中間望園林嗰啲咧毛坯6000零蚊嘅，差咗3000蚊一平方。咁你諗下，如果一個100平方嘅單位花30萬望下呢個湖，值唔值咧？呢個留翻俾大家諗下啦。OK， 我哋行過嚟呢邊，再感受下小區嘅環境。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下面嘅一個別墅，呢度係連排，前面咧係上下疊同埋一個獨棟別墅。咁別墅呢邊咧基本都賣完嘅啦。早期咧當初最平係150萬起嘅，而家咧剩低一套係獨棟嘅別墅400幾萬。咁呢個見仁見智啦有啲人中意別墅。咁我哋嚟考慮咧就係作為退休生活呢度而家最平一個3房單位包埋裝修嘅，都係講緊50幾萬到60萬之間就可以直接拎翻入住。因為我哋所見到咧係現樓嚟噶啦，已經係
有人住緊噶啦嚇。咁 OK，我哋而家因為前面有車，我哋行入小區再講下。而家咧，我哋嚟到三期中軸園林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咧非常舒服嘅，好似公園一樣啊。咁啊，前面呢度咧有個小朋友嘅兒童樂園仔啦即係可以喺度盪秋千啦，喺度捐窿啦都得嘅咁嚟到呢個位置先睇下先我哋有一個大嘅一個佈局圖嘅。咁呢邊係一期、二期都買完嘅。咁我哋去睇到成個規劃入面咧好多碧穗所以佢嘅容積率好低比較舒服嘅，綠化率咧都去到40% 嘅。後面呢個咧就係五桂山，就係我哋睇緊呢啲山景嚟嘅啦。咁我哋着重同大家介紹下三期啦。三期係咁樣分佈嘅呢度咧係1棟、2棟、3棟、4棟、5、6、7、8、9、10、11然之後咧7到11呢度咧就可以直接望到湖景嘅。咁其中9咧係望得最正。依家咧9棟仲有一部分賣緊9000幾毛坯清水樓嘅，可以望到嘅一個湖景啦咁後面呢度咧你話12、1313係呢度，14、15、1614呢度咧就賣緊毛坯嘅清水樓6000零蚊嘅，咁差30萬喎，100平方單位差30萬，望嘅呢個景觀好唔好嘅？我覺得都幾好而且仲可以14咧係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嘅。咁15咧，因為有啲人咧唔想話我仲要裝修等好多時間嘅，我想要直接精裝買啲家私電器入住，所以咧發展商就將呢個15棟咧裝修咗就俾大家多啲選擇。15棟呢邊咧有賣裝修嘅，價錢就係7000零蚊嘅，即係比我哋14棟咧毛坯嘅價錢咧貴1000蚊到噶。咁咧就慳咗你好多時間同功夫。呢個咧就係15棟啦 ，OK 啦。咁15棟咧都可以望到呢個後面嘅山景，同埋呢部分嘅小區嘅園林景觀嘅喎。咁而家咧我哋跟住鏡頭去到15棟呢邊睇下實體嘅景觀先。依家咧我哋喺樓下嘅呢棟咧14座，呢個16座，咁有中山咧15座，入面咧就裝修緊，真係聲音好大直接講唔到嘢，講嘢你都聽唔到嘅。咁俾大家睇下我哋嘅景觀係點嘅先。而家咧，我哋喺10棟呢邊，因為頭先咧15棟嗰邊喺度裝修緊，哇！成個聲音真係講唔到嘢嘅，主要俾大家睇下佢嘅景觀。咁如果到時交樓咧，15棟咧係會同呢度一樣嘅，係做埋裝修。咁當然啦，呢啲家私可以移動嘅咧就冇嘅。咁呢個
85同呢個95平方咧係非常相似嘅，就差咗一個洗手間嘅。咁我哋可以先從廚房呢度睇起身嚇。嗱，可以入去先。嗱，廚房一樣都有個露台仔嘅。嗱，我望到出面。咁喺15棟咧就望唔到湖景呢邊嘅啦嚇。咁啊望出嚟，因為頭先我哋俾大家睇嘅景觀視頻咧喺20樓嘅，呢個喺3樓嚇。3樓咧就低層嚟嘅，望緊咧係近景，就望到別墅嘅景觀啊一片。咁啊遠處咧就係一個山嚟嘅嚇。然之後咧房間咧佢係一樣嘅。唯有就係佢主人房咧冇廁所嗱，呢度有一個客房啦，一個洗手間啦，做到公私分離嚇，有一個細房間啦，呢個頂話係一個露台佈建嘅，咁然之後咧佢就少咗邊度？少咗呢個廁所位置嚇，咁其他一樣噶啦嚇，就係85同95嘅區別。咁裝修好之後咧就會係咁嘅，冇呢啲傢俬啊，咁基本你自己就睇個人荷包啦嚇。你如果話可以簡單咁，你就幾萬蚊就可以搞掂噶，家私電器全部一齊。如果係你想靚啲、舒服啲嘅，要求質量好啲嘅，咁你就可以買好啲嘅嚇。咁其實應該講係同呢個119平方嘅家樂 B 仲一樣嘅嗱，就係咁樣家樂俾我哋嗱。咁108咧同119咧一樣嘅，都係南北對流做到4房嘅，咁就係空間細咗9個平方度嚇。呢邊廚房啦，咁呢邊咧係10棟嚟噶嘛，一邊望湖，一邊望翻小區嘅中族園林但係我哋喺15棟嗰邊咧，兩邊都可以望到山景，一個係近嘅山景，一個係遠嘅山景嘅咁呢度咧都順便俾大家睇一睇。如果話想揀呢啲有湖景嘅9座就可以望到咁樣一線嘅湖景啦。係咪景觀就比較靚？但係咧就9000蚊一平方嘅毛坯清水樓清水樓咧差3000蚊差30萬。話呢個單位咧好似差咗35萬左右嘅。咁你覺得值唔值啦？呢個留俾大家嚟諗下嚇。呢個就係房間嘅呢邊咧做咗一個公私分離嘅洗手間嚇。119咧就客房大啲，108咧客房細啲嘅。主人房咧都話唔錯嘅最主要咧呢邊而家全部都係現樓嚟㗎啦嚇。即刻買咧清水樓即刻買即刻俾到你。如果話你大裝修咧，就要到明年應該係3月份左右就可以裝好應該係6月份左右3月份一部分因為佢有幾棟咧係分批嘅，就有好多人係諗住喂，我唔想買呢啲毛坯，就唔想聽到以後啲鄰居日喺度裝修咚咚咚我唔想俾佢嘈，咁我想揀呢啲你哋幫我裝修好，以後咧我就唔聽到呢啲噪音嘅，所以咧佢逐漸咧有一部分單位咧從毛坯轉為裝修，然之後攞嚟賣嘅咁精裝嗰邊咧個好處就係你收樓之後就聽到而家嗰啲裝修嘅聲音噶啦。咁而家仲有啲咩政策好咧？毛坯6000零蚊，精裝咧7000零蚊嘅。咁3房咧大裝修大概50零萬到60萬之間而家送2個車位嘅有2個車位，以前咧係1個車位嘅車位咧就係加9999蚊，就而家俾你2個車位噶啦咁對於喺大陸退休嘅業主朋友觀眾朋友係一個比較 OK 嘅選擇講真啦，而家香港退休第一個成本高，而樓齡夠好多樓齡要做緊呢個裝修外牆分身多少都有啲安全隱患。咁你翻大陸呢邊低成本去退休，過一個高質素嘅一個退休生活花錢又唔使咁多，每日嘅花費又慳咗好多嘅。咁你去第一個環境咁好，第二個咧新樓冇咩安全嘅隱患又比較舒服嘅。咁自己買部車喺呢邊咧，生活真係周圍都可以去㗎，成個廣東省任你行甚至成個中國你都可以去嘅如果你未有車位咧，喺呢邊考個車位幾千蚊都可以嘅。所以咧呢個係咪好適合香港人喺呢邊退休嘅屋苑咧？所以呢個就係點解2025年1月到11月咧，官山水都可以成為成個中山市嘅銷冠嘅，係俾咁多業主認可選擇喺呢度嘅。係啦，今期視頻咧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如果你對而家官山水比較有興趣咧，可以後台私信我發詳細一個資料俾你拜拜。